Hello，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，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，順手點返個讚、轉發分享啦。歡迎你繼續收聽《風起龍城》，作者魏界，演播南粵蒙面俠鬼前。第655章臘腸。走廊長達30米左右嘅，光線略微有啲昏暗，兩邊亦都冚唪唥係水泥牆，冇房間嘅。顧百順、魏尚佐等人被塞咗喺靠近出口嘅位置，眼白白咁睇住對方20幾人行咗過嚟，雙方嘅距離拉近咗啦。大隻佬再次對住魏尚佐喝啦：冇你啲事，你可以走啦。郭正都率先向前攬咗一步，直接解開面衫，露出腰間插住嘅6、7個手榴彈。你扮乜嘢？你要做乜嘢？咩意思啊？魏尚佐對住郭正都擺咗下手，示意佢唔好喐，跟住對住呢個生面口嘅大隻佬就講啦：你嗌佢出嚟。對方又強調咗一句：我嗌你走。說話一講完，大隻佬身後有4個人亮出咗微型衝鋒槍啦。走廊裏邊嘅氣氛壓抑到極啦。魏尚佐向側邊移咗一步，用身體擋咗喺顧百順面前，唔再理嗰個大隻佬啦，只係岳高頭就嗌：你冇匿喺後邊，你想做咩？出嚟講！喺走廊口嗰度，余明遠皺實眉頭，耷低個頭，粒聲都唔出。大隻佬伸手指住魏尚佐：你係咪唔走啊？你知唔知道自己喺度做咩啊？我走6、7啊！你行開，唔走係嘛？大隻佬原先指住魏尚佐嘅手臂，突然間就向前探咗一下拉住咗佢個膊頭，將佢就掹向咗側邊啦。同時右手抬起，槍口對準咗顧百順嘅頭殼，諗都唔諗就掹雞咯噃！槍一響，鮮血即時就飆出嚟啦。一直企喺顧百順前面嘅牛峰喺對方抬臂嗰陣呢，已經毫不猶豫向前攬咗一步，用右手打咗下對方嘅手臂，跟住自己膊頭就俾人懟咗一槍啦，鮮血叭叭聲咁流。牛哥！顧百順瞬間眼都紅晒，一抬腳就扔向對方啦。我仆你個街，我咁做都仲唔得啊嘛？吓，咁就嚟啦！說話一講完，顧百順呢一邊所有人冚唪唥都揞槍出嚟啦。唔好喐啊！魏尚佐攔咗兩班人之間，亦都掹出咗槍，指住走廊口就嗌啦：我將說話等喺度，今日一唔係你打死我，一唔係我哋一齊走，肯定冇第3種結果噶。喺走廊口一直耷低頭嘅余明遠聽住魏尚佐嘅嗌話，果斷咁攬步行入走廊啦，帶住周同輝、孔正輝一齊行咗上嚟。余明遠嗌咗一聲：魏哥，你行開啦！魏尚佐睇住余明遠，拿實支槍：明遠啊，件事到而家咁樣，你搞故仔仲有咩意思啊？你搞咗佢，邊個嚟做協會會長啊？邊個嚟幫老黎做嘢啊？余明遠好淡然：我搞咗佢，重新選會長。魏尚佐好嬲啊！而家都咁樣啦，點解你仲要追住以前啲事唔放呢？大家都坐埋一條船啦，點解係都要？魏哥，我出嚟已經俾足面你噶啦，佢殺咗我阿爸，換成係你會放得低呢件事咩？魏尚佐盯實余明遠：你都殺咗佢阿爸噶，我師父係唔係死喺你哋手裏邊？余明遠咬實牙關，指住魏尚佐：我最後同你講一次，我同佢嘅仇係自我認知嘅問題，唔理係你定係其他人都冇辦法切身體會嘅，你明唔明啊？第二，顧同山係乜 Q 嘢啊？佢賣粉，唆擺徐虎卡我哋嘅貿易線，我哋忍咗幾次噶啦，佢都唔鬆口啊！矛盾唔係我哋挑起身噶，係佢唔俾生路行啊！所以佢嘅死係罪有應得噶。我死你又去啦，
顧伯順一拳就打咗過去，好似癲咗咁。我唔揾你，你當我驚你係嘛？冇蘇天宇同你保駕護航，我1年半之前就等你升咗天啦。隔籬嘅孔正輝攞起支槍，一抬手越過魏相佐。我就唔明啦，你有咩勇氣講呢句啊？就喺呢陣時，走廊裏邊傳嚟咗一陣腳步聲。蘇天宇帶住侯國玉趕咗過嚟。九六仔本來就唔想出現嘅，因為佢用腳後踭都可以諗到喺大會結束之後究竟會發生啲咩事，但係佢又唔可以唔嚟啊！啱先喺後院嗰陣，佢就接到咗余明遠嘅短信啦。喺走廊裏邊，雙方都揸住槍對峙住。蘇天宇攬步衝咗上嚟，面無表情咁睇向咗魏相佐。魏相佐死死咁護咗喺顧伯順身前。六仔啊，為咗等老黎贏，為咗做呢個局，顧仔喺于正死嗰日，嗌我踩住佢膊頭，用散彈槍打咗佢2槍。呢2槍基本上廢咗佢噶啦，骨頭都碎埋。我就問你，你哋邊9個啊，可以咁樣去幫老黎做嘢啊？蘇天宇冇出聲。如果講忠誠嘅話，你哋做一單嘢就可以獲得老黎信任。但係顧仔佢就算做100件，亦都冇可能有你哋喺老黎心裏邊嘅地位咁高噶。佢冇咗老豆老母噶啦，就係想保住自己條命啫。魏相佐眼圈都紅晒，非常之坦誠咁睇住蘇天宇。冇錯啊，最後一刻係我通知其他人將啲票投俾顧仔嘅。我唔想爭咩爛鬼會長，我將個位俾佢就係想護下佢。蘇天宇企喺余明遠身邊。魏哥，感情呢啲嘢冇道理可以講噶。魏相佐聽到呢句，揦實拳頭對住蘇天宇就喝啦。咁你就將我一齊整死埋！我哋係朋友，係兄弟啊！蘇天宇行上2步，兩隻手死死咁揦住魏相佐揸槍嘅手臂。你行開啲啦！我頂你，你唔好逼我啊！我師傅就算再唔啱，佢就得咁一粒仔咋，我冇可能逼佢絕後噶。蘇天宇掹住對方嘅手腕，咁你掹咗我啦！乒乓，魏相佐被蘇天宇拱埋咗一邊，身體撞咗喺牆度。蘇天宇由始至終都冇去理顧伯順啊，只係撳住魏相佐揸槍嘅手腕，唔好喐啊！一聲槍聲響起，天花板上面嘅吊燈瞬間就碎咗啦，室裏邊嘅光線再次變暗。周同輝拉住余明遠向後褪咗一步，孔正輝指住顧伯順就喝啦：懟死佢！郭正都掹低手榴彈嘅保險雞，瞬間頂咗喺最前面啦！嚟啦！你個街啊！大家一齊死啦！喺區外，安澤成坐喺軍部會議室裏邊，插住隻手睇住參謀長就問啦：而家咩情況？公投大會已經結束咗啦，馬工協會啲人都撤晒啦。將司令部所有教官以上嘅電話線冚唪唥掹晒佢，死得佢！閂國門啊！邊個搵我哋都唔出去啦。好啦，有啲聲沙添吓，呢集就講到呢度吓。九六仔佢哋又撳唔撳得住余明遠同顧伯順嗰邊嗰把火呢？留翻下集再嚟同大家分解。歡迎你繼續收聽《風起龍城》，作者魏介，演播南粵蒙面俠鬼前，第656章叫停。驚咣！喺走廊裏邊，槍聲就嚟徹底響起嘅嗰一刻，出口嘅大鐵門就被揼開咗啦。都唔好喐啊！金茂輝對住棚頂打咗2槍之後，帶住30幾名步恐隊嘅人衝入咗走廊啦。
由於啱先顧百順等人嘅位置呢，本來就靠近門口嘅，所以金茂輝佢哋一入到嚟，第一時間就嚟到兩班人嘅中間啦。冇喐啊！金茂輝掹咗一下神經已經過度緊張嘅郭正都，又拱咗一下周同輝從一區嗌過嚟嗰班兄弟。走廊裏邊嘅光線好昏暗嘅，雙方嘅情緒又過於激動。金茂輝喺推拱雙方人馬嗰陣呢，牛峰同孔正輝佢哋依然就冇停手噃，喺擠逼嘅人群裏邊打咗對方兩槍。我再講多次，都同我褪後啊！金茂輝揸住槍指住仲想向前衝嘅周家人馬，碌大對眼就喝啦：係唔係心裏邊冇數啊？你哋想死係嘛？冇喐冇喐，退後！暴恐隊啲人呢就只係聽金茂輝嘅說話嘅啫，邊個嘅面都唔俾啊！四個隊員揸住防爆盾向前頂咗半米遠啊，終於就將兩班人暫時分開啦。余明遠企喺人群嘅前邊，已經係就嚟激到癲咁滯啊！啱先有魏尚佐在場，佢就根本冇辦法夾硬嚟嘅，佢只係想整顧百順啫，卻係唔想同魏尚佐搞到你死我活嘅地步嘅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冇辦法同老黎交代嘅。而家蘇天宇啱啱到咗現場，而且有咗立場上面嘅選擇，拖住咗魏尚佐，但係佢自己都仲未等喐手啫。金茂輝佢又嚟到啦，都唔好喐啊吓，褪後！金茂輝拱咗下顧百順佢哋。喺走廊嘅側邊，蘇天宇見到金茂輝之後呢，亦都鬆開咗魏尚佐嘅手臂啦，而魏尚佐亦都冇再喐到。金茂輝對住余明遠就喝啦：玩係嘛？啊，係咪玩嘢啊？你同邊個打個招呼啊？余明遠塊面都漲到紅晒，我頂，我做呢啲嘢仲需要同邊個打招呼啊？你行開啦！金茂輝掃咗余明遠一眼，一擺手招呼啦：將後邊道門閂咗佢。兩個暴恐隊員即刻擰轉身跑翻到出口，閂翻上咗兩扇大天門。金茂輝揞出手機，行到余明遠身邊就講啦：我管唔到你啊，有人可以管到你。講完，金茂輝就撥通咗個號碼，一伸手將電話遞咗過去。幾秒之後，電話聽筒裏邊傳嚟咗聲音啦：喂！余明遠企喺金茂輝身前，內心係極為之抵觸嘅，根本唔想接呢個電話。蘇天宇靠喺埲牆度，冇去勸到余明遠，亦都冇同金茂輝多講一句，佢只係耷低頭，靜靜咁企喺度。金茂輝睇住余明遠：你咩意思啊？接唔接啊？余明遠揦實拳頭，全身都喺度震啊！靜咗2秒，咁先至伸手攞起電話。喂！老黎把聲即刻就響起身啦！我唔理你有咩理由，而家你必須嚟到我呢邊，馬上即刻！講完，老黎嗰邊就 cut 斷咗電話啦。余明遠拿住金茂輝嘅手機，企喺原地喐都唔喐。金茂輝問啦：到此為止得唔得？余明遠岳高頭睇住佢，砰一聲將電話拱翻落佢身上。得啊，大局為重啊嘛！說話講完，余明遠擰轉身就走啦。孔正輝一伸手指咗魏尚佐：得，你好嘢吓，走啦！周同輝亦都招呼咗一聲自家嘅人，眾人離開晒啦。金茂輝睇住顧百順就講啦：你一陣同我去市政大樓。顧百順就冇回應噃，只係扶住受傷嘅牛峰去醫院。喺埲牆嘅隔籬，蘇天宇一伸手拍咗阿魏尚佐個膊頭，咩都冇講到啦，只係行向咗余明遠嘅嗰一邊。走廊裏邊嘅衝突喺蘇天宇同金茂輝到場之後，暫時就被壓咗落嚟。但係已經挑明咗嘅矛盾，仲可以有回旋嘅餘地咩？1個鐘頭之後，余明遠、蘇天宇兩個人粒聲都唔出，行入咗老黎嘅辦公室度。喺沙發上邊，老黎揸住電話，正係同歐陽震傾緊。你嗌嘅譚漢強，唔好同我搞埋晒啲冇用嘅嘢。佢係都要護住張明啊嘛，咁就攞結果嚟講嘢，成王敗寇。如果換成係我輸咗，家陣我都被埋咗入坑裏邊啊！佢要面係嘛？咁邊個俾面我啊？就咁啦。老黎係氣鼓鼓咁吸斷電話，
岳高頭睇向咗兩個人。余明遠黑住塊面，耷低頭冇同老黎主動打招呼噃。黎明生係專登當住余明遠嘅面問咗一句：票選結果係顧百順，你事先知唔知啊？蘇天宇睇住對方，面色非常之認真啊！我點可能知啊？馬工協會內部選舉被拉票啲人都係魏哥同顧百順接觸噶，而且事先都講好晒嘅，所有票都集中俾魏哥噶。佢哋係臨開會之前改變嘅策略，我一啲風聲都冇聽到啊！黎明生擰轉頭睇向余明遠，把聲非常之柔和：事都到而家咁啦，票選結果已經冇辦法更改噶啦。余明遠直接睇住老黎：整死顧百順啦，我哋重新選。如果係換成第二個呢，黎明生家陣早就鬧人噶啦，亦都唔會態度咁柔和嘅。但係對方係余明遠啊，同濟會為老黎團隊貢獻得太多啦，而且從一開始就企自己陣營嘅。小余心裏邊委屈啊，老黎又冇可能唔清楚嘅。如果非要喺顧余兩個人之間做翻個選擇，咁老黎毫無疑問係揀同濟會嘅。呢度其中嘅關係遠近根本就唔需要過多去諗嘅。兩個人靜咗半日，黎明生搓住手就講啦：哎呀，我講嘅事已經到而家咁啦，係有前因後果噶。先期我哋咁多資源揼咗落去，花咗咁大功夫，開啟咗公投，結果亦都係利好嘅。但係會長都仲未等做上一日，人就被整死咗啦，咁唔係攞嚟玩咩？前期咁多資源調動，咪亦都成咗笑話啦咩？咁我就唔係笑話。余明遠企起身：我點解之前唔喐佢啊？唔通我冇機會啊？喺公投開始之前，我有10000次機會可以整死佢噶，係唔係啊？黎明生冇出聲，因為你要用佢，我已經暫時放棄咗個人矛盾噶啦。咁後續點搞啊？你嗌我同生我老豆嘅人着埋同一條褲啊？一齊踎喺一個陣營度啊？而家唔得。黎明生面色好嚴肅啊！點解我寧可使錢，亦都要通過正常流程嚟選會長啊？近10萬人嘅協會啊，公投大會如果冇任何公信力，咁馬工協會就散噶啦。各個區散伙，各自為政，呢個組織就唔存在噶啦。你唔可以發現自己捧上嚟嘅人唔啱，就掹咗佢，再換一個咁啊？咁太兒戲啦！兩個人對望咗半日，余明遠睇住黎明生：咁我冇咩好講噶啦。好啦，老黎可唔可以講服余明遠呢？顧仔上咗嚟，呢個團隊仲穩唔穩固啊？下集繼續嚟分解下啦。歡迎你繼續收聽《風起龍城》，作者魏介，演播南粵蒙面俠鬼前，第657章顧百順嘅態度。喺辦公室裏邊，余明遠面無表情咁睇住黎明生：你係領導，你講嘅先算，我冇咩意見。我行先，遠哥。蘇天宇即刻企起身，想要勸翻兩句咁。冇事。余明遠笑住擺咗下手，直接就離開間房啦。喺屋裏邊，蘇天宇嘆咗一聲，睇向咗老黎。喺短暫嘅安靜之後，老黎慢慢企起身，略微有啲攰咁行到窗口位。同濟會俾咗我好多支持，但係我同樣亦都俾咗你哋好好嘅發育平台，我哋嘅關係係咁親密，但係安澤成落地龍城之後，佢係始終冇主動聯繫過我，亦都冇任何態度。蘇天宇冇出聲，老黎擰轉頭睇向蘇天宇，喺咁緊要嘅關頭，唔表態本身就係一種態度，係嘛？冇錯。
蘇天月一啲都冇猶豫咁岌咗下頭。明遠嘅個人情緒我係可以理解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搞顧百順嘅時間節點，再配合埋安澤成嘅態度，唔似係巧合啊！你去傾下啦，我哋擺明車馬咁嚟講，關係嘅遠近究竟係由顧百順呢個人決定，定係由其他因素嚟決定？老禮嘅說話呢，就已經講到好直白噶啦，以佢嘅政治智慧，亦都唔會真係感覺唔到安澤成嘅態度嘅，所以佢認為余明遠今日嘅表現呢，唔單止係因為個人嘅仇恨。蘇天宇企咗喺度，過咗一陣先至講啦：好，我去同遠哥傾下啦。去啦。黎明生擺咗下手，蘇天宇擰轉身行到門口，擰翻轉頭睇住面容憔悴、兩鬢斑白嘅黎明生。老師啊，我永遠理解你嘅難處噶，永遠啊！呢一句啊，令到久經沙場嘅黎明生竟然全身都起咗一陣雞皮。喺以往嘅日子裏邊，蘇天宇從來都冇用過老師嚟稱呼過黎明生嘅，佢一直都係嗌領導嘅。喺今日呢個日子裏邊，喺而家呢個時間節點上，蘇天宇嗌出呢兩個字呢，唔係跪低嚟拉佢啊，而係一種非常之暖心嘅態度。黎明生稍微惡咗下，依開嘴笑住講啦：你個衰仔亦都唔容易嘅。我走啦。蘇天宇拱門就去咗啦。喺10分鐘之後，顧百順出現咗喺老禮嘅辦公室裏邊，喺衫褲上邊仲有牛峰受傷嗰陣擠出嚟嘅血跡。黎明生坐喺沙發度，捧起茶杯，喺我眼皮底下搞咁大動作，你個膽都幾大啊！你係咪覺得自己上咗嚟，我就唔夠膽喐你啦？啊，冇啊，我就係唔想死啫。黎明生慢慢岳高頭，目光好銳利咁睇住顧百順。你係唔想死，定係想借勢而起啊？顧百順稍微靜咗一下，一彎腰坐咗喺黎明生嘅對面，好沉穩咁就講啦：領導，我想保住條命都難，仲有精力去諗借勢而起嘅事咩？黎明生冇出聲。毅哥點解會幫我？咁係因為我將埋自己個坑都挖定咗啦，帶咗佢去睇，佢可憐我，念在同我阿爸嘅師徒情義上，先至決定保我一條命。殺張明，除咗自斷一臂，仲有冇第二種方案呢？肯定有噶，我可以喺馬工協會裏邊懟冧佢噶，我唔使挨2槍嘅領導。但係佢如果死咗喺大會現場，譚恒強喺出邊嘅2個團分分鐘就會衝入嚟，攞呢件事嚟大做文章。馬工協會1600名會員以及長老會同各個區嘅分會長都唔會服呢個結果嘅，因為我哋係通過殺人搶嘅會長位，唔理係我定係毅哥上台之後都係冇公信力嘅。馬工協會亦都會分散，企我哋呢邊嘅有一班人，企譚恒強嘅亦都絕對唔係少數啊！黎明生點着支煙，靜靜咁聽住顧百順嘅說話。我知道你嘅難處嘅，所以我想將件事做到最好，就算真係將我呢隻手臂徹底打斷咗佢，咁我亦都認，因為我想留住條命啊！我想等你喺關鍵嗰陣可以睇到我一眼，諗翻起我做嘅呢啲嘢，可以保我一命，就咁簡單啫。我想保住條命都咁艱難，我仲考慮咩乘風而起啊？我顧百順做得再好啊，喺你心裏邊可唔可以頂得上余明遠、蘇天宇講一句啊？唔可以係嘛？黎明生睇住佢，你個腦好清楚。顧百順靜咗一陣，嘆咗一句又講：唉，領導啊，我知道你想問咩嘅。對於我個人嚟講，阿爸冇咗啦，我心裏邊肯定過唔到。但係搞死咗余錦榮，我做仔嘅將該做嘅事都做咗啦，我亦都唔覺得
自己做嘅事有咩問題。呢件事重演100次，我都仲係會咁做。但係做完咗就係做完咗啦，一命換一命，邊個都唔爭邊個嘅。你想同我講，你可以放得低，我唔放低又可以點做呢？我係有能力將蘇天宇都整死，定係有能力殺咗余明遠，再搞死當晚參與殺我阿爸嘅20幾個槍手啊？龍城有你喺度，我永遠講唔上咩乘勢而起。講句大不敬嘅說話，如果你唔喺度啦，咁余明遠、蘇天宇仲使我去搞佢哋咩？黎明生深深咁嗦咗一啖煙，呢個就係我嘅態度啦，領導。馬工協會，我要放4個人。黎明生冇再多講啦，只係用不可拒絕嘅口吻繼續講啦。一個揸財務，一個揸人事，一個揸組織統籌，一個揸政府對接，有冇問題？冇。黎明生一伸手指住顧百順，解呢件事嘅鎖匙唔喺我呢度，亦都唔係蘇天宇嗰度。未來點做，你自己睇住嚟啦。顧百順咬住牙關，我明白，就咁啦，你去啦。黎明生擺咗下手，顧百順企起身，對住黎明生鞠咗一躬，多謝你，領導。黎明生冇回應啦，顧百順擰轉身就走咗去。喺市區，蘇天宇坐喺車裏邊，撥通咗余明遠嘅電話啦。喂，遠哥，出嚟傾下。算啦，等我整靜啦，唞下條氣先啦。咁你咩意思啊？你同我一刀兩斷啊？我都講咗啦，我淨係想靜一靜啊。你喺邊啊？我喺協會啊。你等我，我去搵你啊。蘇天宇覆咗一句，直接就 cut 斷電話，對住侯國玉吩咐啦，返去協會啦。喺區外，安澤成背住隻手行喺軍部小區裏邊，擰轉頭對住參謀長就問啦：結束咗啦？基本結束咗啦。票選結果已經出咗嚟，顧百順當選，譚萬強冇第一時間派部隊搞武裝衝突，呢個講明佢亦都係要妥協嘅。安澤成一聽到呢句，即刻就嚟狀態啦噃。快啲攞我電話嚟，我打個電話俾老譚。好啦，老安又要同老譚打電話，講咩呢？呢啲上層人物嘅政治智慧，你又真係估佢唔到嘅。繼續收聽落去就係啦。